好啊，歡迎嚟到我基金經理贏錢幣頻道，我係朱 Sir。我哋今日影片分析嘅內容啊，係純粹我個人嘅見解，並唔構成任何買賣建議嘅。今日啊係8月5號嘅星期三。嗱，首先我哋分析下整體個大盤先啦。我哋就係話美低啊，就不愧為美低啊。嗱，我哋見到啊，尋日啊經過連續嘅升市之後啊，標準普爾同埋道指咧亦都創咗個新高啦。納指啊，亦都係爭少少啊，就可以又去到歷史高位平排啊。嗱，所以喺今次嘅定性股市裏邊，我哋會點樣定性佢咧？呢個其實就係有韓國泡菜仔所帶嚟嘅流動性嘅風險外溢，再加埋係後期先知道德國股神係爆咗煲啊！呢兩大因素咧，先可以將個美帝咧係推一推落去咁解嘅啫。而主力受害嘅股份啊，亦都唔係全面嘅，只係講緊係一啲嘅個別嘅芯片類嘅股份啦，同埋特別我之前都提醒過好多次嘅一啲高估值嘅股份咧，當佢炒到去，你點樣去提高佢嗰個盈利嘅預測，你都係解釋唔到嗰陣時。當佢一爆咗煲之後咧，個股份就相對比較難升上去噶啦。咁呢個整體嗰個跌市係相對嚟講係集中於喺一個有限嘅板塊，同其他咧嘅一啲唔受害嗰啲板塊咧，可以話係一切關係都冇嘅。咁我哋就係認為個股市升咗一大段之後咧，即係連續升咗幾日都相當之猛烈啦。你見到道指創新高嗰個力度都相當之大啊。咁我哋就係話係累積咗一個比較大嘅升幅之後咧，就可能係稍事休息啊。中間如果萬一好似特別係泡菜仔，佢反彈到去咁上下，有所回調之後咧，即係我哋俗稱搞事啊，咁就有可能係令到美股嗰邊你都稍為跟一跟泡菜仔咁大把，然後就有一定嘅回吐。但係咧，我個人覺得就放心啦，呢一啲咧係純粹一個回吐嚟嘅啫，就千祈咧唔好好似咧喺呢一段咁樣個美股故意一個裝你彈弓，一個技術嘅假突破係突破落去個低位咧，跌穿我前邊嗰啲位，你就即刻去自亂陣腳啊，或者又喺度又好 set 啊，或者係喺度放負啊。甚至喺下邊又喺度諗歪咗，跟住去斬晒啲股票啊，咁樣嘅話咧，到時一升上去咧，倒翻轉你又追唔翻啦。咁另外喺宏觀國際大局裏邊有個要點，大家亦都可以睇一睇嘅，就係話究竟美伊戰爭咧，可唔可以就係喺眾人懷疑嗰下無聲無息地就係喺附近嘅呢段咁樣嘅時間，特朗普就終極 target 然後就完咗件事就算數啦。嗱，當然啦，我知道咁樣講咧，好多人應該唔認同嘅，亦都會引來係好多嗰啲爭議咁樣。咁當然啦，我唔希望形成為筆戰啦。呢個我哋呢個 channel 咧都係斯文地切磋嘅啫。呢個 OK 嚇。咁我只不過係提出自己少少聯想嘅睇法。咁我個論點就係話，點解去到而家呢？呢一刻特朗普進行一個終極嘅 target，應該嚟講係時候咧。其實個原因好簡單啫，因為而家已經8月啦嘛，你再過多大概2-3個月，一去到11月初咧，就真係中期大選噶咯喎。咁你中期大選之前都搞唔掂件事嘅話，對於係國民個信心或者民意嘅調查，應該嚟講都會即係搞禍一件事嘅。咁而家再加上咧，我哋見到近日啦，嗰個通脹都冇乜特別壓落嚟啦。你見到喺最新一期嘅議息嘅會議裏邊啦，阿 Kelvin 哥成個內閣嘅團隊有係近乎3個人係 exactly 有3個嘅會員係反對話唔減息嘅。即係話sorry，即係反對話維持個息率，即係話佢哋係支持咧係即刻嚟講係加息嘅。呢個咁樣嘅大比例嘅分歧咧，都係創咗係近年嘅係所謂嘅新高啦。咁喺咁樣嘅情況之下，講緊嗰個所謂嘅通脹數據個黏性亦都係重，加咗10年期嘅國債無論2年期同埋10年期同埋30年期咧，亦都創咗係近年嘅高位甚至係近代最高位嘅所謂嗰個水平。咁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啦，通脹係呢個高燒不退，息率又比較高嘅情況之下，你又繼續打仗，拉到個油價一陣間咧即係意外地又突破100蚊嘅話，咁到時成個通脹咧係解決唔到都唔出奇嘅喎。咁當你呢啲咁樣所有嘅事情都解決唔到嘅話，咁你嗰個所謂總統嘅中期大選個選舉，可能係搞到係眾議院同埋參議院兩邊嗰度嗰個議席都冧晒都唔出奇嘅喎。咁如果咁樣嘅話，下邊嗰2年都唔使玩啦，即係俗稱咧係走鋼線玩火玩到咧就走咗火啦，呢個 OK。咁我相信特朗普呢一啲表面上癲狂，但係就實際上完全係老謀深算、老狐狸，好有自己諗法嘅人就應該唔會咁樣咧喺臨門一腳係玩過咗火就炒爆咗自己嘅市嘅。畢竟戰爭呢樣嘢我都覺得始終佢完全係有一個主導嘅權利去撳個停嗰個掣，撳停嗰個掣係100%個主導係在於美方而唔係伊朗嗰方面嘅，呢個 OK。
咁啊，因此啦，就係話要留意下近日咧會唔會出現咗當全世界啲人都覺得，你有排打㗎啦，你打飽佢啦，打仗打到去2047年啦呢個，點不知你就以為佢打到2047年咧，佢就同你啊去撳終極 Toggle 呢個掣喎。咁如果萬一真係可以撳到個終極 Toggle 嘅話咧，咁冇咗呢個所謂嘅真正嘅隱患啊，對於後市嘅走勢啊，當然嚟講係可能係有更加個即係幫助上升啊，或者起碼幫助穩定嘅作用啦。呢個 OK。無論如何點樣都好啊，我哋作為股民啊，都希望世界和平嘅，咁亦都真心希望係可以盡快可以做到呢一點啦。OK，好啦，咁我哋就係話喺整體大市分析啊，嗰個走勢啊，同埋復盤啊，你如果成個嘅係所謂個 trend 啊，都好符合我哋嘅預期啦。大家應該啊都會記得啦，如果淨係留意個 channel 啊，你應該會記得啊，我哋係不斷咧係呼籲 buy 對啲，同時啊都係屢次啊係即係鼓勵大家啊去買貨。咁啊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就係話啦，呢個喺8月我哋預期咯，8月會好一啲嘅。咁究竟啊，我哋係用乜嘢嘅方法可以做到呢個咁樣嘅預測咧？咁而另外啦，就係話芯片板塊都有所上升啦，但係咧其實絕大部分嘅股份咧都未升翻去前邊嘅高位嘅喎。咁究竟邊一啲啊係有進一步大升嘅機會咧？嗱，咁如果喺成個係近日好焦點嘅，大家喺韓國同埋芯片板塊裏邊，大家想知道邊啲嘢得嘅，邊啲嘢唔得嘅，呢個咁熱門嘅主題，如果大家想聽嘅話咧，咁啊朱 Sir 啊最新嘅呢個AI 牛市生死激變投資策略研討會啊，就應該幫助到大家啦。嗱，中間部分精彩嘅內容就有呢一啲啦，譬如啦，晶片股急挫咗2成啊，咁究竟係基本面轉壞啊，定係10年難得一遇上車嘅機會咧？朱 Sir 喺今次嘅講座裏邊啊，就會重磅地喺私人場地嗰度就運用3個切入點，包括朱 Sir 最熟悉嘅投行估值模型。第二個就係盈利預測嘅測算模型，第三咧就係朱 Sir 交易咁多年嘅經驗啊，3個切入點啊，係為大家去拆解終極嘅答案。咁而啦就係話啦，第二啦就係話我哋究竟用咩方法去分辨真正 AI 嘅需求咧？同埋可能係有一啲垃圾公司咧係純粹依賴融資同埋資本循環去製造一啲係虛假嘅繁榮咧。咁識得分辨呢兩樣嘢就可以揾到係真正錯殺嘅股份，同埋真係咧俾人殺咗嘅陷阱啊！咁而啦，第三啦就係話啦，相信去到今時今日啦，就算 mega cap 嘅股份係大升都好啦，mega seven 係大升都好咧，其實好多人都關心我哋資本開支究竟對未來3年嘅折舊嘅影響係點樣咧？咁朱 Sir 就會喺個私人地方就會獨家去推出自家嘅呢一個嘅係極度詳細嘅壓力測算嘅模型OK 媲美投行級數嘅測算嘅 model 同大家詳細拆解大家最關心嘅公司，譬如 Google Microsoft 甚至 Oracle 究竟佢哋未來嘅折舊個進程係點樣咧？而影響盈利嘅情況係點樣咧？當你知道呢個含金量嘅資訊之後咧，你就知道往後嘅呢啲 big cap 嘅股份係點樣部署噶啦。同埋最後當然最寶貴咧就係期權嘅部分啦。喂，而家個市場呢個大上大落呢個係咪？你都有眼見噶啦。咁運用期權就係最爽皮噶啦。點樣運用朱 Sir 最耍家嘅期權用最少嘅成本同埋代價係換嚟極大倍數嘅回報咧？嗱，咁以上精彩嘅內容如果唔想錯過嘅話咧，咁把點擊下邊連結報名。報名我哋呢個 AI 牛市生死激變今個月嘅唯一一場得一次嘅講座啫，呢個 OK 就係呢個 topic 啦。咁費用都係全面嘅，呢個 OK。好，咁我哋咧去講咗個講座內容之後咧，最後咧喺股份深度嘅分析裏邊亦都係講以下兩個股份啦。嗱，我哋見到尋日美股大升咗成600幾點啦。但係收市後咧，就有2個股份公布熱門股公布業績佢都係下跌嘅喎，呢個全部都係大家係最關心焦點嘅股份嚟嘅，就係包括咗我哋就係話芯片界千年老二 AMD，OK，公布業績之後咧係跌8%嘅，咁而無獨有偶嗰個爭論最激烈嘅 SpaceX 咧，經過大幅下跌之後，曾經反彈過2日。公布完業績之後咧，佢個跌幅咧又啱好同 AMD 一樣喎。咁2個股份掃咗落去咧，但係咧對於咧近日風聲鶴唳嘅股市咧，你見有冇乜受影響嘅喎？你見到而家呢一刻咧，納指期貨咧都係微跌嘅啫。OK，咁究竟我哋點樣去拆解呢2間公司嘅業績，同埋往後朱 Sir 最直接係對於股價或者喺個 investment 裏邊一啲嘅睇法咧？好，咁首先我哋去到 AMD 先。我哋就話 AMD 去解釋佢股價下跌嘅原因咧，我覺得大概有以下呢幾點啦。第一就係老生常談，
就係話喺嗰個無論喺個股價嘅反彈嘅幅度啊，同埋話累積嘅升幅同埋估值已經咧係先行地跑咗喺前邊啦。俗稱我哋廣東話就叫做偷步。OK，嗱，畢竟啊佢年初啊都升咗成140%，市值啊一度啊就逼近成8600億美金，仲要啊係 pre-earning 嗰刻咧已經再偷步升咗7%啦。咁喺成個本身啲人賭個業績盤口嘅期權隱含波動率咧就係介乎8至12%嘅。咁喺呢個位置咧，你只要稍為個業績咧係不能夠大幅超預期咧，都當你咧係賊咁樣辦噶啦，呢個 OK。咁而第二就係話佢喺 Q3嘅指引裏邊咧，佢係 beat 咧係 sell side 個 market sell side 嘅預測嘅。咁但係咧呢個亦都係 miss，但係咧佢 miss 咗咧係 buy side 嗰邊嘅喎呢個啊。咁我哋就係話喺佢成個數字點解話 miss 咗係 buy side 嗰邊咧？咁就係話130億個中位數其實係高於咧係 sell side 125億嘅，呢個係冇錯嘅。但係原來咧部分嘅 buy side 嘅分析員咧係睇到成140億嘅喎呢個。咁更加關鍵嘅節奏嘅問題就係市場全年嘅模型預測喺第四季度咧，原來 expect 佢咧個收入係157億嘅喎呢個，即係話佢去到 Q3咧之後咧係需要環比再跳20% 先做到呢個幅度。咁喺執行風險裏邊咧係有後置之嫌嘅。咁另外啦就有啲小嘅瑕疵啦，譬如消費端係持續失血呢一個喺遊戲嘅部分係跌咗差唔多成30%。OK，咁管理層亦都重申咗下年咧喺 gaming 嘅部門裏邊咧都相對比較弱雞噶啦，都仍有個比較勁嘅雙位數字嗰個跌幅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瑕疵嘅所在啦。好，咁我哋講咗一啲係業績相對嘅唔好處之後咧，就係老實講，如果我哋將個時間願意睇耐啲嘅譬如話未來12至18個月嘅話，咁我哋去點樣睇咧？咁我就覺得支持啲係相對比較多啲嘅。嗰個因素咧就不限所有嘅因素就如下啦。咁第一就係話蘇之峰博士咧亦都指出咗喺2027年data center 嗰 part 呢個收入咧係會再翻倍嘅，相對2026年。而下半年咧係衰化嘅收入咧，亦都會 year to year 咧係增長咗成80%，亦都暗示咗市場本身 analyst 係對於2027年嘅預測係偏低。咁呢個對於長線 investment 咧，對於 AMD 係好緊要嘅。咁而另外啦，佢個產品喺本季開始咧，亦都係大幅地係交付俾 Meta、OpenAI 同埋 Oracle 啦。呢啲都係之前簽訂咗啲 CPU 嗰啲訂單嚟嘅。而去到 Q4咧，亦都進一步咧係會放量噶啦。咁而其他啲嘅本身已經簽訂咗合約啦，譬如話 Anthropic 嘅係有2個 GW 嘅MI450嘅合約啦，咁同埋 Microsoft 嘅 Azure 嘅部署咧，亦都提供咗係好強嘅能見度嘅。咁而最後就係話有兩個都係一個好嘅點咯，我覺得。第一就係 AMD 咧係將2028年半導體嘅可預測市場咧就上調到去2萬億。咁其中係相關 AI 嘅部分咧，就由5000億係大幅地調高到14000億美金。咁呢一個都係打晒雞血嘅所謂嘅支持啦。嗱，咁大家要注意啦。即係蘇之峰博士所講嘅嘢咧，就近乎係只會低估就唔會高估嘅。佢嗰種咧係講嘢沉實而一個謙遜，而一個係貼地嘅作風咧，就基本上係同好表演欲好強嘅黃仁勳咧係相反嘅。呢個 OK，所以某程度上聽科技嘢咧，雖然蘇之峰博士每次講完啲嘢都係跌嘅，呢個股價即係嗰剎那都係跌嘅，但係佢所講嘅關於科技嘅預言咧，其實老實講嗰個可聽度同埋可信度分分鐘可以高過黃仁勳都唔出奇嘅。呢個都係喺喺 channel 裏邊都想同大家科普個常識，而到最後啦就係話蘇之峰都指出咗咧，係關於 AI agent 呢個 workload 咧係提高個 CPU 同埋 GPU 嗰個 attach 嘅 ratio 嘅。咁管理層都指出兩者嘅比例咧到最後可以去到玩到1:1添。咁呢一樣嘢就係對於佢個 CPU 咧嗰個受惠咧都相對嚟講係比較大嘅。咁所以喺個總括而言我會覺得 AMD 咧係跌咗落嚟之後咧，咁亦都唔應該係無下跌告終嘅。咁可能跌到咁上下如果大家係要留意嘅，咁可能分段留意咧，咁往後等佢喘定咗啦咁然後再上翻去咧，個機會都會有一定嘅機率嘅。好，咁我哋講完一個我會覺得比較容易分析啦，我自己直而比較容易分析嘅 AMD 之後咧，咁我哋講下 SpaceX 啦。咁SpaceX 咧其實喺個業績裏邊咧，就肯定嚟講表現嚟講係算係相當之唔錯嘅。咁因為我哋講緊啦，喺整體譬如喺個收入裏邊咧，市場 expect 咧佢就係69億收入嘅啫。咁但係最後咧佢有成78億喎。咁而家喺每股盈利嘅虧損裏邊咧，就係都係大幅低過市場嘅預期嘅。市場預期佢虧損咧就大概3.4毫，但係最後咧就係虧損9仙嘅啫。OK，咁而 EBITDA 呢一個市場 expect 佢20億。
但係最後啊，佢係 year to year 咧係增長191%，就去到35億嘅呢個 OK。咁啊，所以喺無論喺整體個大嘅餅數啊，或者係分部業務裏邊啊，譬如 Starlink 嗰一 part 啊個增長啊，差唔多係有成呢個66%嘅。咁啊喺AI 嗰 part 呢個增長咧就去到差唔多247%。呢啲所有嘅嘢咧，其實都係高過市場嘅預期嘅。咁但係講到咁 hyper 啦，咁但係點解個股價咧都仲要跌成8%咧？其實老實講啊，佢呢一份業績咧，好多人即係普通啲人即係淨乍眼淨係睇 balance sheet 嗰度就覺得佢好型啦。但係問題其實呢一份業績咧係建基於 capex 咧個支出係更加暴力嘅基礎之上去攞翻嚟嘅，呢一個先係相對比較難拆解嘅地方啊。咁啊，其實咧佢個資本開支係按年啊，so sorry 地咧係增長咗6倍啊，就去到成183億嘅呢個。咁啊，其中啊158億咧係投入咗 AI 嘅部分，遠超過市場預期共識嘅132億嘅。咁如果按住咁樣個數咧去年化咗嘅話咧，咁啊其實啦個年化嘅支出咧亦都達到735億嘅。咁啊呢個啊亦都係遠高過市場原本預期嘅487億。呢一個啊先係個股價係回調得比較深嘅地方。咁而家就係話喺核心嘅矛盾就係在於啊 EBITDA 咧係有35億係好靚仔嘅，但係個 capex 咧係184億。咁啊因此啊本季嘅自由現金流咧係深度地負數嘅。咁當然啦，佢 IPO cap 咗好多錢啦，令到佢個現金啊升到935億。嗱，但係你深度計翻咧，根據咁樣燒錢嘅速度咧，呢一筆錢啊，原來啊都係夠佢5至6個季度去撐嘅啫。咁如果佢個盈利唔大幅上漲嘅話，咁啊而且啊單季嘅債務啊亦都新增咗148億咧，已經係提前話咗俾你聽啊，下一步啊可能係要再融資㗎啦，呢個啊。咁啊，再加上啦，到最後啦，就係話其實個市場近日都冇人會同你咁容易頂隻股票嘅，就係8月6號啊個 lock up 咧就開始去解封啦。咁佢解封嘅股票咧，好遺憾地都相對比較多啊，佢有成9億股啊，9.115億股，即係當係9億股啦，就喺8月6號解禁啊，就佔咗公司成12%。而目前嘅流通股咧就係得6.4億股嘅啫喎。咁啊因此咧嗰個新增嘅大波嘅供應咧都幾澎湃啊嚇，就去到而家流通盤嘅成140%。咁所以啊正常嘅任何係比較謹慎或者理性嘅資金咧，都唔可以解封前嗰幾日咁樣去大幅咁樣追貨嘅。咁啊業績本身嘅優劣咧，反而喺呢個技術性嘅因素裏邊咧已經係其次啦。呢個 OK 嚇。咁啊，所以啦，就係話喺整體呢個 SpaceX 啦，呢個就係話喺個 capex 裏邊個增長嘅憂慮係會高於佢收入啦，呢個係第一個 point 啦。而第二頭先都講過啦，由於佢8月6號即係就係聽日咧俾禁嗰個關係，咁所以咧就可能個股價可能會先回吐一啲啦。咁但係咧，我亦都會幫佢講句咁多好説話咧。我認為咧，佢即使有呢個咁大嘅流通盤係拱出嚟，但係佢嗰個跌幅係應該 expect 唔會太過大嘅，因為點解啊？好簡單嘅道理啫嘛，斯坦已經跌咗係近乎係一半有多啦。OK，你當啊上邊嗰班友啊，呢一個唔知道解禁咩？呢啲新聞啊，呢一個係人都睇到啦。咁佢哋喺前邊啊，係咪已經係做晒係部署啊？或者係做晒對沖啊？咁樣都唔頂啊！咁啊，甚至啊，就係趁啊解禁啊，有啲人頂唔順，拱出嚟嗰陣時啊，佢反向地買翻兜翻你底都唔出奇咧。呢一個嚇，咁所以我會覺得，如果你借一個全民皆知嘅新聞咧，到翻住你依個位先去重人哋係諗住 put 爆佢嘅話咧，咁啊未免係有係太後手之嫌啦。呢一個 OK。好，咁我哋今日嘅影片暫時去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哋詳盡嘅分析啊，呢一個咁亦都歡迎大家留言同埋呢個讚好同埋訂閱啦。咁同埋亦都呢個如果中意我哋嘅最新嘅貼士嘅講座 AI 牛市生死激變嘅投資策略研討會嘅話，咁亦都可以去register 嘅呢一個 OK，費用都係全面嘅。好，咁我哋今日暫時去到呢一度，多謝各位。